嚟啦！第一場係邊個啊？唔係呢個，第一場應該係打 Daniel 喎，Colin 打 Daniel。Colin 同 Daniel。我睇得啊。Colin and Daniel 兩個一齊上場，兩個上場，呢度。喂，大佬呢條友喺度阻住晒唔掂喎。即係話我同 Daniel 第二場打嘅喎。唔係啊，即係 Daniel 同 Colin 先入去 ，Colin 入去。嗱嚟啦，第一場嚟啦 ！spectate。仲要唔要呢啲啊？唔要啊！我 spectate，佢哋未到喎，大佬。係喺邊？佢哋喺邊啊？呢度揾到佢哋啦！嚟啦！OK， 我哋而家喺呢個現場入面。Daniel 用 pixel 嘅。你唔好啊，用 pixel。你唔好啊，大佬。佢係咁 shotgun 佢哋啦，而家係。佢係 shotgun 緊佢哋。哦。佢用啲乜嘢？我睇唔到啊！咯。1-0。1-0啦，已經，唉慘啦。OK，Oh my God，係咁俾 Daniel。完全碾壓喎，大佬。嚟啦，第三鋪，佢用 jump pad 啦，終於。哇，嚟啦！哇，好勁啊佢！唔使玩啦，真係唔使玩啦，太 con， 我睇下 Daniel 嘅視覺先。又用 jump pad 啊！仲大鑊。哦，1-4幾多啊？3-1。而家 currently 係3-1嘅 ，Oh my god， 情況好激烈啊！Oh my god， 得啊，嚟啦，殺緊上去，第一就係咁啦。OK，Colin 又贏咗啦。唔使玩。我想問冇得復活㗎。冇得復活，死咗就死咗㗎啦。算啦。Oh no！ 之前你又仲話有得復活嘅。Backstab Ultimate backstab， 呢個係非常之勁啊！呢個非常之勁。OK， 繼續。哇！落嚟呢個咧就係呢個極時賽嘅最後啦。勁啊！呢個係非常之勁嘅。Colin 攞佢嘅。加油啊！Oh my god，shotgun 緊佢。shotgun 太勁啦。4-3，你而家暫時係4-3。我覺得4-3係 OK 嘅。哇！我聽到我心跳啊。4-3 ，Oh my god！ 睇下先 ，Daniel 用 pixel 嘅 sniper。Oh my！ Daniel gets the round. Daniel got the round. Second round 係咩啊？點解出咗條線咧？變咗呢個嘅。OK， 下一隊。明都唔喺度。所以係我對 Joseph。Joseph，get over here！ 好大鑊啦！最後咪有3個人。佢大鑊啦！嚇？有啊？有冇玩過啊？加班冇玩。Goodbye win streak。OK 嚟啦。OK 睇戲。嚟啦！準備係嚟到我哋兩個終極之旅。Oh my god，backrooms。OK。我今次係預咗會攞呢個啦，呢個同埋呢個。OK， 嚟試下啦，我哋。嚟啦，我哋點都要喺 Arena 度㗎。Oh my god， 嚟啦！哇，大佬邊個嚟啊？好恐怖。我就睇緊邊場啊？My god， 佢去咗邊度？係我睇錯咗。Oh my god， 我睇錯咗。你唔好啊！
明啦，慘啦。Joseph 太中意用 shotgun 啦。係啊，好恐怖啊，真係。閃光彈啊！小心俾人閃到喎。唔緊要啊，一鑊熟噶啦，橫掂都。去喺邊啊，大佬？去喺邊啊？好慘咯，好慘！慘，真係慘。去喺邊啊？衝嚟啊！話你啊！佢見到。嚟啊！誰怕誰？佢喺埲牆後。哇！有冇搞錯？乜嘢嚟㗎佢？你有冇 katana 啊？我有啊。反佢啊！睇下先。試下自己 shotgun 嘅味。OK， 我用我 ultimate 嗰個 build。哇！你又 pay to win。呢個係鉛筆嘛，即係 RPG 賓龍。哇！大鑊啦我。哇！慘啦！慘 Joseph 好低血啊！而家。唔緊要，佢應該冇。你抌啦，已經未得。What？緊嘅。慘啦！我慘。你只會行入去閃光彈啫，唔係嗰個信號得。而家係暫時3-1嘅。OK， 又冇俾人閃到。你好似好痛下。唔算太痛嘅呢個。慘！去邊？其實你仲有個，喂，企喺原地，跟住攞個 katana 出嚟，佢肯定射爆你。OK， 嚟咯喎！記住反喎。反得㗎啦，佢慘嘅。反佢。哎死啦！反唔到佢添。唔緊要，我有 RPG 去大鑊。唔係啊，你攞個反出嚟啦，反爆慘啦！哇 ！OK， 而家暫時2-3，好恐怖，真係好恐怖。spamming 威力㗎。spam 你自己都 spam。嚟啊！中腳，哇！你又想 flashbang 我？冇可能喎。睇下先 curse 視覺，不如用上帝視覺好啲。我用上帝視覺睇你哋。OK。睇下先，一個喺度用 katana，一個跟住 RPG 炸緊。隻手。慘啦！我喺地下邊睇緊你。衝嚟緊啦！睇下先。大佬剩咗30滴血。見到佢。好近啊又。但我大佬我慘咯喎，我慘啦！今次攞 Mad Kit 啊，我要整明㗎。諗住我見到你啦，去咗邊啊佢？見到佢。睇下先，高中時匿埋咗，互相扮緊 Curtis 殘血。你唔係 shot 嚇？你唔係殘血咩？你殘血，超殘血。唔係啊嘛，咁都贏。但係應該都輸嘅。唔係3-4，仲有機會。2-4啊。唔係2-4咩？哦，2-4 OK。Joseph 匿喺個度，佢諗住 backstab 嚟嘅。哇！3-4。算啦，等陣。OK， 我有機會，真係有機會。掂都輸嘅。你又知？預知未來術啊！你話你 ？Oh my god！ 我睇唔到嘢咯，啱啱色情。幾慘啊！我大鑊。啲同嘅 flare gun 唔見咗嘅，反佢啦，反啦。係咪反咗下啱啱？佢嗰下啱啱好冇射到你。好 yes， 中咗佢一下。30滴血，加油！你有咩 kit 啊？係喎，你有咩 kit？哇！全 pay to win 武器。哇！大佬你黐線！哇！
慘！你哋相差16血嘅啫。好啦，你哋而家相差10血啫。Oh my god！慘啦！Oh my god！我仲唔大鑊？你喺度喐，跟住又射。要！佢又射中咗你喎。慘！點解又射唔中嘅？我大鑊嘅喎。你原地自爆好啲。明唔明啊？ Oh my god！原地自爆啊！明唔明啊？射地下，接近佢跟住射地下。我唔掂，我剩翻2架子彈啦 ！Oh my god！我懷疑佢就嚟冇咯。吓？啊？我多血過去啊！我多血過去。嚟啦！我真係終極啦！呢個終極㗎啦！呢個終極。OK，你哋究竟會咩事咧？首先 like 爆咗個閃光彈。而家邊個都唔識人。嚇？見到佢啦！喺嗰邊。OK，兩個接近。 Yes， 中咗一下。爆咗60血，佢仲有90血。仲有90血啊！嚟啊！見到佢啊！我立亂射嘅啫啊！慘啦！我慘啦。OK，Curtis 係咪要輸啊？仲喺邊度打俾你啊？有人打碼俾你啊！震機啊！喂，求其啦！哇！你呢個小壞蛋！哇！黐線咗！小壞黐線咗！慘啦！你冇理！No！喂，咁都得。Let's go！下一場。Nice！而家點啊？而家係下一場邊個啊？下一場係俾你啊 Daniel vs Cyrus。Okay. Wait, I'm locked in. Daniel vs Cyrus。Daniel vs Cyrus。嚟啦！終極。好啦，雙方需要準備好。嚟！OK， 咁而家就係暫時呢個嘅賽事啦。咁咧呢度而家係有 Cyrus 同埋呢個嘅 Daniel 嘅，咁係雙方係非常之激烈嘅戰爭咧。我哋而家係第一場，我哋由0-0開始，我哋就睇下我哋會去到幾時啦。Oh my god！ 慘啦！太型啦 ！Oh my god！Oh my！ 好勁嘅第一場啊！咁咧，我哋而家就繼續落咗去先。我哋而家暫時咧就係呢個 Daniel 咧係俾佢領先1-0。睇下先啊嚇，咁咧佢哋雙方而家仍然係激烈咁嘅戰爭啦。Oh my god！ OK， 咁咧呢度咧就係變咗一個戰爭係非常之激烈㗎，你係可以見到呢度係0-2。OK， 跟住咧而家就 OK。我哋一齊繼續睇下呢度啦，而家係變咗2-1，啊，雙方係非常之激烈。而家2-1嘅，而且呢度咧係咁樣啦。OK， 而家係暫時係非常之激烈，佢哋兩個，而家暫時係
唔係喎，呢個係3比1嘅，繼續係 OK。3比1 OK， 呢度係3比1啦，咁係可以見到呢度，係完全係唔知道佢哋去緊邊度。Oh my god， 就係咁樣啦。跟住咧，係唔知 ？Oh my god！ 呢個係非常之勁啦，呢鋪係應該回緊血。OK， 用咗呢個嘅 med kit。呢個係有啲。非常之佢係用咗呢個 katana 係完全抵擋住啊！而家變咗係2比3。好啦，你而家嘅情況係非常之激烈㗎，可以見到佢哋係非常之努力咁樣係完成呢個比賽。佢哋 Oh my god！ 跟住而家就係會3比2係繼續呢個嘅。勁！最後嘅一個 match point 而家係 Daniel 俾佢嘅4比2啊吓，咁咧喺呢度係可以見到OK 呢度啦，先而家係4比2嘅，勁啊勁啊！而家4比2呢一分係5比2埋 Daniel 完成呢局，27 win streak 完全抵擋。勁啊！我哋唔好聽呢個人先。OK， 跟住咧，我哋而家計埋個分先啦。report scores 咧，我哋最後咧係 Daniel 成功咗，係贏咗嘅。最後咧係最後係由我，去 VS Daniel 啊。OK， 我哋而家就係世紀上最後嘅呢個，希望我係會贏啦吓，我就係冇乜信心啦，係好恐怖。Random 佢揀咗啲咩？冇揀嘅，冇 random。OK，Arena， 我今次諗住用呢個嘅 RPG 啦，呢個嘅 Uzi， 呢個有呢一個嘅 Katana 同埋 Medkit， 我係幾驚佢冇咗一嘢炸過嚟，我好驚。而家0比0咧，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啦。Oh my god！玩咗佢一個，佢係完全唔知我而家喺邊度啦。OK。OK， 1比0，好恐怖。OK， 第二鋪嚟啦，1比0啦，而家係希望呢次係可以。OK，Oh my god， 完全大鑊。OK， 完全係呢個嘅大鑊。OK。係大鑊嘅係大炒特炒啦，我哋準備嚟啊！你想回血啊 ？Oh my god！ Oh my god！ 我哋係飛走咗 ！Oh my god！ 你飛得好遠 ！Oh my god！ 太勁啦！我哋。而家暫時係2比1，唔係2比0。我死啦！佢有個 med kit 喺度。OK， 嚟啦！哦 ，Let's go！Oh my god， 點解搞到佢 ？OK。
你想搞乜鬼啊？呢個月 ，Oh my god，好恐怖！佢啱啱用，太恐怖啦佢。佢而家喺邊啊？其實，OK， 完全不知名嘅來歷啊！佢係 ，Oh my god， 我唔敢。Oh my， 哦，救咗一命佢。食咗胎。救命啊！4-0啊，好恐怖啊 ！OK， 我今次係要認真，試下呢個先，試下 freeze rare。哎呦 ！Oh my god， 好廢啊！我唔識用佢。大鑊咯，冇問題，我完全唔大鑊嘅，我相信自己。算啦，大大地鑊咗我哋都。1-4啊，終於有一分啦！我哋係好難得先會見到有呢個結局嘅。Oh my god！而家情況係非常之激烈啦吓，我哋係會見到佢係喺個空中入面飛啦，我係唔知點解會咁嘅。OK， 嚟啦，嚟啦！哇你哈利路亞，真係沙士你個俾我！ Oh my god！OK， 我係時候要，哇真係，哇嚟啊佢！啊 ！OK， 似乎咧 ，Daniel 咧係贏咗呢個 1v1 嘅。OK， 我哋 tap 低咗佢。 太勁啦！有問題啊！勁。好啦，咁今日咧，咁呢度就係我哋今日嘅 Rivals Tournament。咁希望大家鍾意啦。OK， 我哋下次再試多一個啦，下集。